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論盡 TVB。嗱，係時候講下三代同堂嘅第一集嘅啦。原本呢就唔應該咁快就講嘅，因為你唔睇得個5到10集呢，你都唔知個大概嘅走向同埋個成色好唔好嘅。但係因為一個好特殊嘅原因，因為《愛回家之開心速遞》結局大家都好唔捨得，所以好多人個關注度呢，對於三代同堂嘅關注度呢就好高啦。畢竟事前大家都唔睇好呢一部劇就睇下你點死就睇你有幾差先，又或者咧就話肯定就唔夠開心速遞好啦。咁好多人已經係存在咗一個咁樣嘅，我覺得係偏見咯。因為畢竟開心速遞都已經我哋睇到2000幾集啦，啲演員又好熟練啦，編劇又知道啲人物嘅性格應該點樣寫啦，咁所以大家即係已經有一個形成咗嘅一個固有嘅印象，就係開心速遞好好啊，因為好多都係美好嘅回憶啊嘛。甚至見到好多人喺 Flag 嗰度咧都已經係開咗我諗都係自己玩嘅啫就開咗個好似威龍秘密網咁樣嘅個人嘅每個角色嘅 account 啦。我哋見到阿 Chicken 啦反正就係咁多個主角都有，食屎陳師奶都有我唔知啤啤有冇，好多人已經總結咗。但係講真，呢一種懷念嘅方式，我覺得唔會持續得太耐嘅因為畢竟都唔係本人啊嘛，係大家仲沉浸喺個氛圍入邊，喺嗰個故事入邊，咁唔會持續得太耐嘅。本嚟開心速遞就已經係我覺得係強弩之末噶啦，所以喺呢個時候結束，亦都唔會話唔開心嘅咁三代同堂表現好唔好呢？第一集當然就有睇啦，而且我諗好多人都同我一樣係校定嘅時間睇下究竟點樣啦啲畢竟都係一個話題啊嘛。睇完第一集之後，我嘅評價就係都 OK 喎，我覺得都 OK 喎。佢個故事講得好緊湊，有翻之前嗰種即係唔會好無聊即係因為佢有好多嘢要交代啊嘛。第一集佢就要交代呢個Leslie即係呢個叫咩唐萬里反正吳若希啦，吳若希同埋個女嘅關係，同埋佢阿媽翻嚟，即係車婉婉翻嚟啦，又要交代佢同同事嘅關係，所以就諗咗條橋，要串合埋咁多個人、咁多個角色而且具備咁多個功能，仲要加上一啲時事嘅嘢，咁我覺得已經算做得好好啊！我會俾80分噶啦。加上編劇咧，絕對係緊貼時事噶啦。我啱啱先喺 Flag 睇到嘅，就冇幾耐之前佢而家已經應用咗喺呢個劇情上面即係話自己加錢嘅座位，點解我要讓俾你你自己唔加錢得我讓翻俾你，你俾翻嗰個價錢我咯，咁我同你換咯。咁係見過一條咁嘅新聞嘅，睇得都幾開心啦。以第一集嚟講，咁啲人當然全部生面口啦，你又唔熟悉，咁你都唔會期待佢有啲咩劇情嘅發展，最多係第一眼First sight 你覺得你中意呢個角色或者唔中意呢個角色，最多係咁嘅啫。但係後面就等於開心速遞，後面邊個人會估到大小姐會咁受歡迎啊？邊個會估到宋水輝咁受歡迎啊？邊個又會估到細龍山細龍太咁合拍個個都以為係力士係同洪若水噶嘛。我哋而家係估計唔到嘅，只能夠憑呢一集呢，我覺得係一個好成功嘅第一集咯。首歌就都係嗰種大路噶啦我見到係 Jackie 寫嘅。Jackie 係星秀後期嘅音樂總監啦，呢個我好記得嘅。咁吳若希唱嘅，吳若希唱有好有唔好。吳若希唱得又唔係差但係佢嘅路人緣就的確係一半一半。有人就好唔中意佢，有人覺得佢就幾好笑。我喺香港人在北京，我覺得佢幾好笑嘅。但係佢喺嗰個旁觀者度，我又覺得佢好浮誇，就係咁啦。三位主角暫時出咗3個，連Terry 而家叫 Case 連李偉健都未出，佢哋3個出咗。咁佢哋嘅演出係點樣呢？我覺得車婉婉嘅話呢，你睇佢喺呢度做唐曹家兵唐操家兵嗰個樣，嗰啲氣質、嗰啲做手同埋佢講嘢嘅方式，係同佢喺中年好聲音做主持係完全冇區別嘅。完全冇區別嘅，同埋即係佢一貫嘅套路咯。我家無難事，佢都係差唔多係咁。我想講嘅就係車婉婉演技係有嘅，但係更加吸引人嘅係佢自己本身嗰個特質咯即係佢個本色演出我覺得係本色演出嚟嘅。車婉婉係今次呢一個叫唐操家兵嘅角色上邊。咁李欣彤第一次做戲，我覺得佢就好生硬啦。好生硬，有時佢望鏡頭
佢唔知望到咩位咧，係好空洞嘅眼神啦。同埋佢同吳若希喺島大嗰個門口嘈交嘅時咧，又的確係情緒係未到嘅。但係你考慮到佢係第一次，我唔知係咪第一場戲或者點樣，反正都係個頭嗰幾集啦，係咪先？咁佢已經我覺得 OK 啦。OK 啦，其實一個好生嘅好新嘅演員咧，佢其實盡量係將自己本身有嘅一啲特質攞出嚟擺落去角色度，咁就應該 OK 噶啦。咁李欣彤佢唔似28歲咯，真係好似18歲咯，係啊，因為佢本身幾年前星夢二嗰時，我都覺得佢好靚妹，一直都覺得好靚妹。咁而家咁喺唱錢裏邊，又的確係非常之可愛嘅。咁我就唔會對一個第一次做戲嘅女仔去作出一啲好 harsh 嘅評價嘅，我只能夠講係仲唔係好理想，但係都算自然噶啦。嗱，吳若希應該係咁多個角色之中，可能係最有爭議性噶啦。一嚟係佢一出場就係一個公關界嘅女王乜都得咁樣。呢個人設一睇，大家就會覺得，乜都得又咁霸道，咪即係大小姐嘅少少特質，加埋大家姐紅上線嘅少少特質咁你如果要講到佢咁勁就冇辦法噶啦啲勁人全部都係要一種囂張噶啦。但係吳若希係有少少浮誇嘅，佢啲戲係啦，喺呢度都係sitcom 係要浮誇嘅，但係個節奏佢未掌握到咯。仲有少少嘢可能佢要慢慢吞翻，要根據個角色慢慢去適應翻，揾翻啱佢嘅節奏先得。而家呢個吳若希呢一個唐曼里咧，就仲未係好好再講埋佢公司幾個人啦，包括係何依婷啦、婉兒啦、洪曼勤啦、林子毅啦，同埋周子康嘅。何依婷我覺得佢今次嘅角色就佢妝佢嘅化妝造型嚟講咧，就有啲失色啦，唔好睇，唔靚，同埋咧亦都冇嗰種好蠱惑嘅喺後面扇吳若希嗰種咁嘅感覺。可能係劇情問題，但係你睇翻《開心速遞》咧，林美香一出嚟嘅時就擺明就係同你對着幹嘅，而且係嗰種好囂張嘅，呢種就可能係做 sitcom 嘅一種靈性或者一種經驗啦。咁何依婷做 sitcom 可能就完全冇經驗，所以佢慣咗做啲好慘情或者可愛嘅君好或者係之前新聞女王嗰啲角色啊嘛。呢一個角色等於係同吳若希有少少係競爭關係嘅。咁又有少少蠱惑嘅呢一種咧，我覺得佢未係好參透到個角色暫時嚟講，佢係最失色嘅一個。咁婉兒我睇佢 look 咧，就可能要行 Rebecca 嘅路線咯，可能新一代嘅乜子咧，可能就係要婉兒嚟出擔任啦可能咁另外兩位算係小花啦，林子毅同埋洪曼勤啦，兩個造型我都覺得都 OK 幾有特色喎。尤其係洪曼勤講嘢嘅時候咧，嗰種好機械式嘅講嘢係會俾人認到咯林子毅喊嘅時候都會俾人認到咯。但係反而周子康拍咗咁耐戲咧，佢啲口音仲係未改到，仲係嗰種偏偏地，即係反正就係姚瑩瑩嗰一種咯硬係爭啲，就唔係一種嗰種唔知係點樣嚟嘅口音咯。咁周子康呢個角色好睇後面編劇咁點寫嘅，寫得好唔好，寫得唔好唔好咯。佢經驗係完全冇問題嘅啦。第一集其實冇咩好講，但係按表現嚟睇咧，我會幾中意車婉婉嘅演出咯。係啦，佢不嬲即係以前嗰種好野蠻嗰種萬貴妃同埋後面佢做嗰個叫咩喪屍何廣沛嗰個咧咁。其實佢要做感情戲咧，我覺得佢係壓得住台嘅，即係嗰啲要展現親情嘅時候咧。佢係壓得住台嘅雖然我哋知道開心速遞根叔一出場維護佢嘅3個女嗰時咧好錫佢3個女嗰時咧，我哋都睇到眼濕濕嘅。但係我覺得車婉婉都有呢一種嘅功力嘅呢一種特質可以令到你感受到佢嘅真情嘅，就睇編劇點寫咯。我覺得唔差8分至於點解話換晒人得翻李慧健一個咧，咁當然啦，仲有大把人等住上位冇嘢做，或者簽咗啱先簽咗或者藝員訓練班出嚟都撈都冇幾多嘢，咁跟住梗係俾多啲機會後生啦，而且又換咗監製唔同嘅監製，當然有自己嘅一啲心儀嘅演員啦，又或者係高層要擺啲咩人入去啦，咁又或者係好多原因啦。但係有冇舊嘅角色會過嚟撐場呢？我覺得一定會有嘅。
嗱，開心速遞之所以一路持續咗咁耐，就係因為佢哋根本冇辦法去放棄咁高嘅收視同埋咁強勁嘅氣勢啊嘛。咁但係直到係後面真係神婆咁樣鳩佔雀巢之後咧，就又冇咩寫咧，寫嚟寫去都係嗰啲，所以先一路咁樣下滑到咗而家，所以先有咗呢個放棄決心。但係呢一個學大家話齋，三代同堂假如唔掂當嘅話咧，可能50集之後就會有類似嘅人翻嚟救駕噶啦。但係而家嘅話，我諗佢應該都拍咗一半噶啦，係咪先？開工開咁耐啦，拍50集呢個係基本常識吧。OK 啦，唔知你對於三代同堂嘅意見又係點呢？感想又係點呢？我就覺得第一集始終就係第一集啫，所以真係要評價佢好唔好睇呢？我諗睇埋個5集到10集呢，先再作一個評價會比較公正啲咯。OK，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你嘅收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